有人提出呢樣嘢好得意嘅，呢個可以分享下，就知道阿 Sir 嗰個即係個內心係點諗。我覺得係啱嘅喎。嗱，好多人就話咧，第一部《風雲》即係電影下，即係郭富城佢哋兩個做咁啊，都算係經典啦，係咪？第二部咧就其實覺得麻麻地嘅，係嘛？即係覺得套戲又唔好睇咁樣，跟住故事又唔係好完整咁樣。咁啊，正路咧，佢阿 Sir 其實好想做第三部嘅三部曲。咁啊，三部曲應該點做咧？咁重拍啊，定係駁落去一定點咧？對於阿 Sir 嚟講，阿 Sir 親口同我講話，佢係好想希望都係用翻郭富城同埋呢個鄭伊健，好老咯喎，60歲啦話，拍一套第三部。咁啊，點樣講嘅第三部？因為佢希望可以完整地完咗叫做所謂嘅風雲三部曲啊，而都係同兩個人去做，即係都係呢兩個演。咁我諗一大輪嘢之後，好多人都會好多嘅，唔得㗎，咩唔就。但係對於阿 Sir 嚟講，佢呢個係要完整嘅人生，即係佢係喺度做緊一個，即係佢規劃緊自己一個完美嘅人生，即係覺得我做咗三部曲，佢對錢將個錢擺得後好多。其實佢同阿星爺好似嘅，因為星爺我都好熟啦，咁啊同阿星爺，佢哋唔係好貪錢，即係佢哋所謂貪錢，大家成日以為佢哋好貪錢，其實佢哋更加貪就係貪自己，佢唔想做一啲令到自己遺憾或者令到自己唔開心嘅嘢，而佢知道自己做咩佢會開心，而做咩佢會唔開心，所以佢盡量避開佢。但係有陣時佢都會賴嘢嘅，即係譬如例如做一件事，原來發覺最後結果咧就做得唔好嘅。而當時佢有能力去令到件事做得好嘅，即係有遺憾啦，咁佢就會唔開心。而呢個唔開心咧，我哋可能係一日，佢可能係3個月，你明唔明啊？但係對於一個咁有錢嘅人，如果你令到自己3個月唔開心，佢好痛苦嘅喎，係嘛？呢樣嘢阿星爺都係咁樣，即係佢同我講過就話，如果我有一個畫面或者做得唔好，然後佢其實有能力去做得好佢嘅，但係佢因為攰，因為各方面嘅嘢，佢冇去堅持。然後最後結果出嚟效果真係唔好嘅話咧，佢會一個時間去懲罰自己，係會令自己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唔開心。嗱，呢樣嘢其實心理學嚟嘅，係一種病嚟嘅，係啊。但係呢種病正正就係佢哋成功嘅好大嘅因素。咁你一講呢個故仔，你可能會 get 到究竟佢哋呢兩位天才究竟其實佢哋都背負咗好多詛咒啊！呢啲詛咒其實係上天俾佢嘅天賦嘅一啲同等嘅懲罰嚟嘅，係啊，就係要佢哋每一件事都做得好。咁當然大家會覺得，阿 Sir 你風雲後尾都冇咁好睇啦咁樣，但係佢寫得咁上下，但係佢嘅態度係一樣嘅，即係佢最後做唔到咁好睇，唔係代表佢唔想做得好睇，佢做唔到咁解嘅。咁有啲人都話星爺，喂，你好似邊套冇咁好睇喎？有好多你知業界好多人都會講，唔得啦咁樣嘅評語。係啊，但係其實佢好認真去做係事實嚟嘅，佢好努力去做係事實嚟，做完之後做唔到佢或者大家公眾一般嘅睇法，咁所以其實佢嗰個認真度其實我哋做唔到。我覺得佢成功係佢哋應該成功嘅，因為咁嘅人都唔成功，咩人成功？